原來鴨粥咧係鴨肉同埋粥係分開嘅。過咗嚟店八，今日水東鴨粥兩個人食咗一嚿水。呢度食鴨粥㗎係嘛？係。生意幾好喎。你估冇夢啊？記得你啊，我睇過你視頻。係咪啊？呢間鴨粥得唔得啊？好嘅，老字號嚟㗎。鴨粥係白切鴨配白粥啊？用啲鴨湯煮嘅。攞啲粥過嚟喎。呢度幾錢啊？ 82。哦，呢度82蚊啊！我兩個人攞幾多？我攞1斤左右，配少少腸同埋配少少鴨血。呢個可以啊。哦，好就咁啦。水東芥菜，再要個撈粉。豆餅講好嘛？整個試下。咁我呢度幾錢啊？呢個就60。差唔多啦，應該夠食啦。上菜啦！今日店八水東呢度啊，食鴨粥。呢個鴨粥咧就係按人頭嘅，點咗60蚊嘅白切鴨，拼咗少少鴨腸。呢邊嘅撈粉都要試下，同埋水東呢邊芥菜都好出名。呢個花生碎係咪滲喺個白切鴨上面嘅？睇到佢呢個蒜頭又唔錯啊，應該係呢個係點白切鴨食嘅。呢個花生碎係咪整落粥度啊？冇整粥啊，放嚟呢度點鴨啊。倒嚟呢度點鴨食嘅。撈下佢先，睇到呢個汁啊，覺得好鬼香。鴨粥配嘅白切鴨。它鴨肉是一份一份點嗎？還是按斤嘅，人多佢就俾多啲。好似我哋咁樣就攞個1斤左右，加埋腸加埋成全部60蚊。試下啲鴨肉啊，好香啊！個肉質幾好嚼啊，鴨肉嗰陣味好香。哇！呢個白切鴨係可以，比我上次嚟水東食嘅嗰間白切鴨要好食啲，但係佢切得太碎啊，好多嗰啲細骨，腸都係切得比較碎嘅。佢配嘅呢個醬汁好食啊！鴨血呢個，原來鴨粥咧係鴨肉同埋粥係分開嘅。呢個粥咧睇落似白粥嗬，其實佢係攞嗰個鴨湯嚟煮嘅。個粥差唔多啦，都係嗰個白切鴨好食。水東芥菜又好出名啊！嗰時玩完酒啊，帶翻幾顆翻去又俾阿媽。食落去苦嘅，先苦後甘，有少少甜嘅。呢個係豆角餅，配咗少少呢個係咪又係花生碎啊？配嘅係鹽味㗎，點得太多啊，好鹹啊！呢個豆角餅有啲似嗰個炸豆腐，但係佢係冇炸得咁香。哇，好熱啊！心急食唔到熱豆腐啊！今日點嘅呢幾樣嘢，基本係個個過到嚟都會點。店八呢度嘅撈粉啊，都要試下。上次過嚟食咧，比店八呢邊嘅撈粉啊，種草啊，又係簡單嘅蒜頭豉油。店八呢個粉啊，比較厚身，比較粗身啲嘅。加咗嗰個蒜頭豉油真係哇，好鬼正！新年粵西美食之旅第一站店八，第一餐食咗店八嘅鴨粥。今晚宵夜打算去食咧串燒雞啊，邊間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。再見，來不及握手。